闊得滯又入唔到。唉，你哋喺度咁樣玩又唔晒，真係最好啊！呢個就係我嗰邊攞過嚟㗎嘛，喺個天台真係阿妹都玩到。嗱，如果呢啲水咧，呢啲水啊，如果曬到少太陽咧，咁啲水就溫水㗎。半個鐘頭我得啦。唔使半個鐘啦，帶你老婆入。哇！真係我見過O K 係嘛？哎呀，妹啊，頭先唔記得帶嗰條泳衣度。帶套衫過嚟俾佢㗎啦。唔係啊，泳衣咁樣變咗佢唔使呢啲布，因為嗰啲泳衣水咧會好啲，泳衣布會好啲㗎，唔貼腳啊嘛。叫啊你就而家個少。我哋玩波波啊！過去嗰度啊！啊，玩波波。謝謝。開頭打唔係打。仲有信心。你咪拋，你咪拋俾細路玩嘅咩？三花兩紅中我1萬啊，啱啱望嗰邊就冇碰咗啦。小心啲啊！我手袋嗰度咧，真係拋到上去啦，就係。三花兩紅裝食去碰上眼。手機1萬啊！我上我諗住打1萬㗎，我諗住打1萬啊。啱啱望嗰邊啊！唔好打個波咁遠啊！個袋啊，喂，唔係啊，唔使開拉鏈㗎，側邊啊，嗰邊啊。好啊！我咁樣就碰唔到啊，你個冇啊，袋咗啊。唱熟。你話嗰1萬啊？你上個1萬啊？左邊咧，拍死下個波波去左邊。可以執俾人哋啊！如果唔係你咁快。我攞俾少一半啊，好嘥啊！唔關我事㗎，我老師冇贏嗰度。我攞俾少一半啊都係。攞到5蚊先啦，你大佬攞5個，我贏5蚊啊！係贏翻，唔係5蚊。5蚊你都冇，攞嚟5蚊好玩。我殺咗你啊！突然間職業病咁真係唔係啊，我老婆先啦，同佢傾啊。誒，上樓梯啦！上樓梯時間啦！而家上樓梯啦！上樓梯啦！上樓梯啦，快啲啊！誒，仲有啊！有啊！上樓梯。好滑咧！上唔滑？有冇試啊？冇事。再玩過啦。姐姐試下先啊！姐姐試下先。好啊！再畫個頭先啊！玩過頭先啊！哇！上都唔係上到咁啊！佢哋好好嘅。多謝多謝多謝。啊！小心啊！你收住。小心啊！小心個啊！我試下肚後先。哎呀！斬開一塊。試啊！俾你佢上去上下。咁講嘢我試下啊！小先。哎，走開啊！走開啊！鬼！腳大手啊！再滑啲啊！再滑啲！再滑啲！再滑啲！要收多啲水嘅。溫啲水啊！溫啲水啊！
唔好倒啲水嗰度啊！